乜你時間係湊仔嘅麼？你時間係煮飯嘅麼？想煮就煮，唔想煮就柒就。我時間咪梗係煮飯嘅，我一年先煮幾次飯嘅啫。我時間係搵錢扮靚嘅，發閪油嘅。講完，想煮就煮，唔想煮就柒就，唔逼自己煮。乜柒煮？生出嚟煮飯嘅嘛，生出嚟清潔嘅嘛，生出嚟做嘢嘅嘛。你唔會為自己活嘅，你實唔開心啊你？乜嘢？你攰唔攰咁樣做人？我想煮唔想煮就柒就，呢個就係我，你唔好理。咁我哋日煮夜煮，你話邊個開心啲啦？係咪咁你話？一定要乾淨咁樣做人？唔係噶嘛，兄弟，你做你自己先係嘅，自己點樣開心啊？點樣嚟？使閪睇人點睇哇？人哋又俾錢你嘅，係咪先？我講嘅冇錯啊！一口歪理關柒事啊！我中意啊！你唔抵得，你羨慕妒忌恨啊！啊！你羨慕妒忌恨啊！擺明就羨慕妒忌恨啦你，所以咪一定嚟好多生到歪理啊！你自己覺得唔幸福係你嘅事，唔係我。